買啊？你叫到我 keep 住射嘅。可以向下射喎，佢係咁射喎，你係咁射喎。係咪咁射啊？瘋狂射啊！而家，喂！得翻一格咗。喂，你又死，你有呢個位死嘅喎。死啊！唯有頭先早死咗啊！我唯有一個人搞掂佢啦，都係一條血夠做我同你講。啲紅色菇係想點啊？你知佢點啦？喂！咁我而可以直接走啊！喂，下面嗰個紫色嘢想陰我哋。喂，佢陰咗喎！喂，兄弟得唔得啊，兄弟？我死咗啊！好難嘅呢關，第一關嚟嘅。避開陰魔，預判你。我哋係有啲操作，實力操作。喂頂，仲有一條，喂，哇！實力。到啊，終於。我哋打出人級數，勁難玩啊！評價 B 減喎。B 減出嚟咁啦。以射擊闖關係有我槍店睇下咩料先。好，中咗先。我聽追蹤彈，兩個都追蹤彈買唔買？你買咯，唔買。點買？屌射槍。喂，每人都有錢喎，屌射槍喎。屌射槍。求其啦，點翻嚟？哦 X， 完全唔知買啲咩啫。哦，唔係啊，係咪呢度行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佢啲關係特登收埋，有同佢隻抽啊？呢個乜鬼嘢嚟㗎？應該係要隻抽，好似貓肉咁樣啫，冇事冇驚過。做咩唔射佢啊？我射咗啊！諗住可以，哦，諗住可以過咗佢。你又冇得穿牆，點轉最終？我撳踢，我應該撳三角形。你嘅話，喂，呢個新招喎，佢又跳啦，而家停咗。跳過你先，你個唐 B。手短，要打幾耐先到？喂！點避啊嗰下？佢強。喂！死啊！要變線，唉死啊！會喎，嚇死啊！哇！嚇！避嘅咋，應該射唔到嘅，避嘅，揸避嘅。我射到佢㗎，喂頂！差一格咋嘛？爭少少咋？飛就佢做。但係呢條咩料？邊發冇啦？我已經知道晒啦。1、2、3、4，應該嚟。難啊！應該要行。實力。吸唉！哎呀，冇辦法都係靠我。佢會臨呢一下都。應該都 B 嘅啲 NPC 開飛機嘅關嚟㗎。嚇！哦，都係咁玩嘢。跟住你撳 X 應該可以轉嘅，係咯。轉係放咩㗎？
點樣縮小？你邊個嚟跑啊？你咁跑就縮小咯。哦，咁呢個係縮小，呢個係閃咯。咁閃都係縮小。OK。齊柏林的威衣。哇！屌！哇！超恐怖嘅呢個。應該吉中咗啦。唉，前面嘅哇！乜鬼嘢雙子星嚟啊 OK。都話咁避嘅啦呢個，輕鬆啦呢個，輕鬆地啦。點解會咁易避到呢個？哇！喂，有啲料喎。喂，差啲一步先，哦呢個避。佢有頭痛啦，佢頭痛啦。我一個人跳，what the fuck！我都係曱甴屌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仲未頭痛噶喎。啊佢頭痛啦，佢頭痛啦 ，OK。頭痛食個大先啦喂。唉，食過兩粒啦，唉。喂，唉頂，冇辦法，真係搞唔掂，仲有隻。佢邊啊？佢喂佢個鼻係唔係傷害判定嚟嘅喎。佢仲未死啊！係嘛？搞掂。佢咁死啊？贏咗。Yes，我 carry。哇！超後血咯！哇，好玩到攰啊！有冇 B 啊？我 B 啊！睇到啊！